今日呢，我會做一個好簡單嘅晚餐啦，係用一罐金寶嘅忌廉蘑菇湯，同埋一啲嘅薯仔，咁就做到噶啦。但係呢，呢個就呢一個食譜係好需要耐性嘅。我啦，今日做嘅份量呢，大約就係6至7個人嘅份量嚟嘅。如果你呢想喺屋企做一啲比較係3、4個人，你就將嗰個份量減一半就得㗎啦。我今日會用2罐呢一個嘅，將呢個罐頭湯擠落去嗰個煲度先，落1杯嘅水。唔使太多嘅，我哋想嗰個汁咧濃啲，落4/3茶匙嘅鹽啦，黑胡椒粉。呢一個份量咧就隨意㗎，你中意食多啲黑胡椒就落多啲啦。同埋咧，我會用呢一個煙燻嘅紅椒粉，唔辣㗎，而落多啲就落多啲。但係咧，其實呢一個菜咧就係因為 potato， 因為係薯仔啊嘛，咁佢嗰個味道其實係比較淡啲啦。你嗰個調味方面咧應重啲就會好食啲咯。將佢攪勻佢，大致上咁樣就得㗎啦。將佢擺埋一邊先，而家咧就切薯仔。其實用咩薯仔都冇所謂嘅。如果咧你係買薄身嗰隻咧，就唔使刨皮啦。但係因為呢一個咧係用焗薯用嗰啲薯仔嚟嘅，個皮會好厚，所以我就刨咗先啦。但係咧大家都識刨薯仔同埋洗薯仔㗎啦，所以咧我就省略咗嗰個步驟直接就咁樣啦。而家咧跟住就開始切薯仔。好啦，跟住切薯仔先。切薯仔呢個步驟其實咧先最耐時間，咁你切薄啲啦。其實咧有啲人就可以用mandolin 嗰啲削皮嗰啲機咧，咁就得㗎啦。預熱咗個焗爐先，我哋咧就用370度。好啦，切好啦。呢一度咧，大約就係6至7杯到嘅薯仔啦。我哋咧仲要啲洋葱嘅，洋葱咧就切細粒，將洋葱加落去嗰個汁嗰度，再將頭先嗰啲土豆片擠落去啦。我知道傳統嘅做法就係將嗰啲汁咧一層一層咁樣加落去嘅。不過咧呢個係快速方法，一樣得嘅。咪加落去啦。然後我就揾手撈勻佢，快好多同埋均勻好多。再將嗰啲土豆片咧加落去焗嗰個器皿嗰度啦，加少少先，跟住咧就鋪勻佢，平就得㗎啦。我一陣間倒晒落去之後咧，大約會有4寸厚度咧。鋪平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封錫紙嘅。放佢入焗爐度焗60分鐘先。就將個錫紙打開啦，你見到佢好熱，係咪啊？真係要小心啲。
就將佢擺翻去嗰個焗爐嗰度，要焗大約咧係30分鐘到，或者係等到佢嗰個表面咧係金黃啦，嗰啲汁咧乾嘅時候咧就可以拎出嚟㗎啦。好啦，呢個焗薯仔咧咁樣就做好㗎啦。